都可以。係喎，又唔好俾藉口自己。同埋即係比較順路咁解啫。咁我哋就嚟咯。你都可以。係都係一條順路嘅，地球圓嗰點，係咪先？你又唔係你喺英國兜個圈都係順路㗎，係咪先？都唔係用腳行㗎。嚟到啊！嚟到，純粹研究下啫，冇嘢嘅。喺度。喂，攞翻啲波佢啊！攞啊！頭先嗰個。我估佢甩怪嘅，我估甩怪，我估係咩啊？我估唔係第一次甩，即係好易啊！尤其是英國呢啲路，冇計㗎啦，佢就啱開咗，你又冇計。走啦！一定有啊！呢度少㗎啦，我想講。喺呢度嚟講，呢算少係咪先？我哋而家冇啦。呢度算少。呢度算少。點解我哋要喺度踢？點解咧？我想問。點解咧？就係咁解咩？原來。哇！又嚟！有護空門，有射門，你呢一隊係中意咁喎，係中意喺龍門口傳波嘅喎。點解？單刀啊！你唔係第一個喎，朋友。係咪叫細作啊？佢成隊都係咁啊，唔係啊，成隊都係咁㗎。佢唔係第一個㗎啦。頭先我哋幾個前面都係咁樣㗎。朋友嚟㗎，習慣咗咁踢啊。你比賽會嘅，你係真波。頭先有冇撞出嚟？我都知道，究竟係冇人撞出嚟，你見到啦？我見到你好似係，我見到你似假摔咁樣，我見到你。我係真嘅，大髀冇力嗰下。我見到你假摔喎，我見到你心諗點解？我唔係假摔，我係真係成家班唔係我個禁區入邊過12碼啲 friend 喎，突然之間你一個打個空翻。我個重真係。唔係啊，因為啱啱我眼尾手燈嚟喺嗰度，咁我咪點解我見到好似有人喐緊嘛？我唔俾咯，點解可以隔離啊？我要縮就係費事整親啫嘛。不如趴落去。係啊，費事外。係啦，我明嘅。我見到咦？點解？係咪有人撞到你咧？又好似冇喎，又好似我睇唔到喎，梗係啦。所以我就問下你哋睇下咩？究竟你係咩感覺？好啦，咩啊？日搬屋喎，好啦。